Hello，大家好，歡迎返嚟 Silicon Valley，我係 我係 Libby。Noob，喺開始之前呢，我想話俾大家知，Silicon Valley 已經喺 YouTube 有片睇啦。冇錯冇錯，大家記住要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你就唔會 miss 咗我哋嘅 update 啦。今集我哋唔好再講返工，唔好再講 tech 嘢啦。我覺得平時仲對得唔夠多咩？係咪？咁所以我哋嚟講下旅行。最近呢，我就去咗一個覺得都頗特別，應該都算係我今年嘅一個 highlight 啦。我就去咗不丹嘅旅行。哦，不丹係咪話係 Yes。全世界最開心嘅國家啊？係啦，呢個就係我細細個聽講過呢樣嘢，然後一路都深深喺我個腦入邊啦，跟住一路都好想去望下，即係睇下到底係有幾咁快樂咯，嗰個國家。嗯，首先講下點解咧，佢哋個國家會咁樣被稱為全世界最快樂嘅國家，係因為佢哋零零舍舍有一個好特別嘅 index 咧，就叫做國民幸福指數啦 （Gross National Happiness） 嘅 index 啦。咁就唔係好似其他國家咁樣，佢哋會睇 GDP 啊，或者睇下佢哋個經濟啊 growth 有幾犀利咯，而係佢哋真係 emphasize 緊精神啊，或者係文化社會嗰方面嘅滿足咁樣去睇嘅。咁所以咧，嗰個國民幸福指數咧，佢哋就係可能會睇下話，譬如個國家嘅人民啊，佢哋嗰啲心理健康啊、教育啊、生活水平啊，跟住同埋佢哋點樣去用佢哋嘅時間啊，同埋個社區啊，呢一啲嘢都係會列入去考慮咯。哦，即係如果佢哋唔係國民生產總值去衡量呢個國家成唔成功，佢係以呢個國民幸福指數去 assess 呢個國家，咁樣係都幾好似以人為本，同埋覺得人係個國家最大嘅產物咯。係啊，咁所以咧，正正因為咁樣啦，咁你就見到佢哋好似唔係好睇錢咁樣，哦，同埋佢哋個宗教對於佢哋嗰個生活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啦。咁佢哋大部分人都係信呢個藏傳佛教嘅，咁所以咧變咗其實呢個國家你都會 imagine 到唔係一個好富有嘅國家啦，同埋可能嗰啲基建啊都係唔係咁好啦，跟住大部分嘅地方都係好 peaceful 嘅一個鄉村咁樣咯，就唔會有好多好 fancy 嘅嘢去睇。Even 你話我哋去嘅一啲景點啦，其實都係圍繞住佢哋嘅宗教，跟住你會去好多嘅寺廟啊，嗰啲鐘啦，跟住同埋啲國家紀念館啊，呢一啲咁嘅地方咯。哦，好啦，咁事不宜遲，可唔可以講下你究竟呢個旅行係去咗幾日啊？點樣去啊？因為好似係咪都好難去㗎，不丹。因為咧，我就係唔想去搞任何嘅 logistics 啦，咁所以 end up 我就揀咗跟團去嘅。如果自己去嘅話咧，suppose 咧你就要去揾一個導遊啦，同埋一個司機，跟住你就要去申請個簽證咁樣樣啦。咁同埋咧，點解我都會想係覺得今年要去啦？一嚟就係因為我年頭嘅時候就發現原來今年開始就有喺香港去嘅直航咯。咁以前咧冇嘅話，你就要去到泰國或者新加坡呢一啲地方去再轉機咯。咁而家咧就唔需要啦，咁變咗可能搭5-6個鐘嘅飛機，咁就已經可以去到，就方便好多。咁我就覺得係今年啊咁樣。同埋咧，因為佢哋國家咧都係有限制人數，即係話每一年佢哋會限幾多遊客去啊咁樣。如果你選擇咗去嘅話咧，你每一日只要你存在喺嗰個地方啦，你就要俾100蚊嘅美金 as 一個 travel tax 咁樣哇，咯。好咁貴。我就諗緊好貴啦，其實呢個 course，然後我又覺得我驚我再大個啲嘅話，我個體力又會更加差，跟住同埋可能咧，佢哋呢一啲咁嘅收費都會越嚟越貴，可能又會越嚟越難去啦。咁嗯，所以就覺得唔係啦，我都覺得要趁後生去，即係呢一個錢係我覺得而家使係會再抵啲咁樣樣咯。嗯，另一樣嘢就係我再上一個旅行咧，咪去咗巴黎。巴厘島嗯，嘅。咁嗰陣時候，我本身想話我需要揾一啲 peace 啦，但係其實去到咧係揾唔到嘅，即係呢個地方咧同我想象中有啲出入，或者係因為我同我阿媽去，跟住我哋去嘅地方都唔係好同啦，即係因為我阿媽又唔會去做啲身心靈嘅東西，佢又唔會做 yoga 啦，所以我喺巴黎係完全接觸唔到嘅。咁所以又唔覺得真係揾到喎，於是就覺得我要再去另一個應該都會揾到 peace 嘅地方，咁所以咧就決定喺今年再去多一個旅行，就去咗不丹咁咯。覺得揾唔揾到 peace 啊？因為咧我係去6日5夜啦，好難話
去完就即刻揾到 peace。可能咧 somehow 去完個旅行之後有啲嘢內化咗，我唔知啦。但係我覺得個地方的確係好 peaceful 嘅，因為我覺得所有人咧都好純粹啦，好簡單啦。我哋去到嘅時候都有一個導遊跟住我哋咁樣啊嘛，咁佢叫 Jordan 啦，佢係一個媽媽嚟嘅，然後佢好好啦，好 take care 我哋啊，然後佢又會成日叫我哋問佢問題啦，因為講好多啲藏傳佛教嘅嘢，咁佢成日會驚我哋聽唔明啊，或者佢好想我哋問佢嘢啦。咁但係咧，因為我哋唔知啲乜嘢啊嘛，我哋成個團咧都冇人係信呢個藏傳佛教，或者 even 佛教都冇，咁所以我哋問唔出啲咩問題。但係咧，佢就會覺得好似唔係好開心咁樣，因為咧佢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跟住冇令到我哋呢一個團咧可以好開心啊，或者好多得着咁樣，所以佢唔開心，跟住就會覺得好好人咯，即係嗰度所有人嘅心咧都係好 pure 同埋好 true 咯。嗯。同埋其實佢哋嗰邊電視啊、internet 呢啲咧都係好後期先至有咯，即係都偏向落後嘅地方啦。咁當然而家啲人就已經開始可以掂到 social media 啦，即係 IG 啊、TikTok 佢哋都會睇咁樣。但係你會見到即係行喺條街嗰度或者去啲餐廳咧，你都唔會點樣見到啲人係淨係對住個電話碌碌碌咯。跟住你就會 feel 到佢哋真係好活在當下，然後好純粹咁樣，所以呢個就係可能喺嗰度你會唔覺都會感受到嗰種嘅淳樸啊、peace 啊嘅感覺咯。我覺得我都要喺5年內都要去一去，即係有啲驚，可能係5年後佢哋都會 catch up 到我哋呢啲城市嘅唔好嘅習慣。係啊。我哋呢一個團啦，你當每一日咧都係學緊佛咁樣噶啦。其實即係因為去親嗰啲景點都一定係同宗教有相關啦。有一日咧，我哋有個 section 咧就係同啲僧侶去傾偈，即係啲 monks 啊。佢哋再高 level 啲嗰個叫喇嘛啊嘛，咁跟住下面即係仲喺度修行緊啊、上緊堂嗰啲咧就係啲monks 咯。咁我哋嗰一日就係去咗一個叫做新玉寺嘅地方啦。佢個全名唔係叫呢一個，但係大家都會咁樣統稱佢叫做新玉寺啦。因為有好多人咧，如果佢哋係譬如想生小朋友啊，或者係可能不育嘅嗰啲夫婦咁樣啦，佢哋都會去呢一個寺廟嗰度去祈福嘅。唔知你哋有冇睇過一百毛咧？東方星最近佢都有去咗不丹啦，佢都 exactly 有去咗嗰個地方。咁咧啲女人咧就會孭住一個一個陽具咁樣啦，跟住就會圍住嗰個祈福嘅輪，跟住就圍住佢喺度行3個圈，順時針咁樣去行，就會係做咗嗰個儀式。跟住咧去到嘅時候咧，你都會見到。有啲人咧真係會係咁樣行咯，或者 even 可能佢冇孭住一個陽具啦，但係佢都會圍住嗰個輪喺度行3個圈咯。總之我哋嗰一日就去咗嗰個地方，咁其實嗰度平時咧都會有好多和尚佢哋喺嗰度去上堂啊、學習啊，同埋佢哋都會喺嗰度住噶嘛。咁所以咧嗰一日就咁啱安排咗一個 session，就係俾我哋可以同啲比較細個少少嘅和尚傾偈啦。咁但係咧佢哋係非常之怕醜嘅，就唔係好敢講嘢，可能係因為佢哋本身都好少接觸到出面嘅人啊，同埋即係你知和尚修行又唔使點樣講嘢噶嘛，佢哋念經嘅啫嘛，咁所以佢哋就非常之怕醜，唔係好直接答我哋嘅問題，但係佢哋就有一個喇嘛喺度陪住佢哋啦，就 kind of 係傳聲同埋翻譯咁樣嘅，咁跟住咧可以同佢哋對話，咁就問咩都得咁樣。咁我嗰陣時候就問佢哋話，佢哋會唔會用電話㗎咁樣？跟住佢哋就同我講話，佢哋每個星期咧都會有1日嘅假期，就係星期日。咁咧逢星期日咧，佢哋就可以出去嘅，可以離開個寺廟，咁就可能揾佢啲屋企人啊，或者揾佢出面嗰啲朋友啦。咁嗰一日咧就係佢哋可以用電話嘅日子咯，係啊。但其實我都好難想像一個星期就係可以用1日。人哋喺度學緊做和尚啊嘛，咁佢嘅慾望應該係比其他人大，即係我哋唔會理解到咯，我覺得。冇錯，跟住咧我就再
問下佢哋話，咁你哋會唔會用 IG 㗎咁樣？然後咧佢哋都話係會㗎咯，嗯，即係我哋就發現原來和尚都係有 social media 嘅，佢哋都係會用 TikTok 用 IG。呢件事我就已經覺得係非常之有趣，即係同我哋平時想像中嗰個和尚嘅 image 係好似有少少唔同咁樣咯。係一個現代和尚。即係我本身諗緊不丹嘅人點解佢哋會係話好開心啊，或者好純粹好幸福咧？我覺得主要都係因為佢哋冇見過啊嘛，即係你冇比較就冇傷害，或者你冇睇到啲更好嘅嘢，咁你自然就唔會知道有嗰啲嘢嘅存在，咁你咪會好滿足、好知足咁樣啦。對於自己嘅生活，咁但係而家就係連和尚都可以睇 IG 喎，即係佢求其 search 啲咩，佢哋都可以去見到，佢哋都可以睇到出面個世界咯。所以就令我都諗緊，其實佢哋而家係咪真係所講嘅咁幸福咯？你覺得咧？咁嗱，你又唔可以講話睇到 IG 就等於唔幸福嘅。不過我覺得，如果啲真係有修練嘅人咧，佢哋就算佢見到有呢啲嘢，佢哋都會有個 mechanism 喺個腦度係可以 switch off 一啲嘢嘅，或者佢哋係可以 filter 咗佢哋啲想法。咁對佢嚟講，其實喺邊度做和尚都係一樣啫。夾硬唔俾佢哋去接收呢啲咁嘅知識，令到佢哋覺得好似會容易咗咯。都可能係，但係譬如咧，我哋去不丹嘅時候，不丹菜咧就係公認咧係好難食嘅。佢哋嗰啲不丹菜最主要食嘅嘢啦，就係辣椒同埋呢個芝士呢兩樣嘢。咁同埋因為佢哋係一個佛教國家嚟噶嘛，咁所以佢哋都係食齋為主嘅。咁咧，因為我哋團友都唔係食齋嘅，咁所以佢哋都會 offer 一啲肉俾我哋食。跟住我唔知係佢哋啲廚師咧平時煮開齋啊，跟住唔識煮肉定係點咯。總之就係我哋逢親見到肉咧，都非常之冇興趣咯。即係本來係我哋係好想食肉㗎，但係當啲肉擺咗喺不丹嗰度，我哋就唔想食咯。反而我哋就會係咁夾嗰啲菜嘅嘢食咯。跟住我就諗緊，如果嗰啲和尚或者係不丹嗰啲人，佢哋平時碌 IG，咁佢哋見到好多美食㗎嘛，即係又有啲壽司啊，有和牛啊咁樣，咁點算咧？即係你就會知道出面嘅嘢食係可以咁樣㗎喎。但係我都係覺得，例如你喺香港做和尚唔會更難咩？即係你係直情聞到，就日日見到嗰樣嘢食，但係佢哋已經係淨係純粹隔住個 IG 或者有機會係從來未見過添。係啊，所以我覺得做和尚好唔簡單咯，同埋佢哋都會話平時就係成日都要念經啦，佢哋會有好多啲慾望啊，或者佢哋啲 greed 啊，係佢哋想掹走嘅嘢，咁就係通過佢哋去念經，然後去令到自己個 mind 咧係好空，即係好冇嘢咁樣樣咯。放翻落去我哋香港咁樣都好難可以apply 到呢一種嘅 mindset，因為我哋由翻學去到做嘢咁樣，其實你一路都係有比較咯，即係喺呢一種嘅社會，你就避免唔到要比較。譬如你呢啲咁嘅慾望啊，或者可能你會妒忌其他人叻過你啊，咁可能都係一個 drive 令到你去更加努力向上咯。咁所以我又會反思緊，其實係咪一定要將所有嘅嘢要壓到完全冇咧？即係我覺得喺香港就好難咯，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去到呢個境界，你好難喺香港呢個社會生存。但係放翻喺佢哋個社會嘅話就 OK，因為你真係會 feel 到佢哋嗰度係完全冇任何嘅比較，同埋亦都冇所謂嘅 career 呢個概念，即係對佢哋嚟講，翻工就係去 support 佢哋嘅生活，然後只要足夠佢哋生活就 OK 咁樣咯。係真正嘅佛系咯，有冇需要成功啊？我覺得可能喺不丹嗰啲人裏邊覺得根本就係冇成功呢個字咯，即係可能就係開心就係完咁樣咯。我都覺得係，同埋對佢哋嚟講就係、即係所謂成功，可能係佢哋嘅修行去到某一個境界咯，就係佢哋嘅成功。跟住同埋佢哋好好咁樣活在當下嘅生活，或者去 care 佢哋嘅屋企人啊，或者純粹係種咗啲好好食嘅菜，然後煮一餐好好嘅飯餸咁樣，已經係好 OK 咯。即係就係佢哋嘅 definition of 成功或者幸福咁樣咯。咁佢呢個宗教咧係咪同
西藏嗰啲佛教一樣㗎？定係佢自己一個唔同嘅門派㗎？其實佢就係藏傳佛教，照字面意思，亦就係由西藏嗰邊傳過嚟嘅一個佛教咯。咁所以佢哋就係同西藏嗰邊係一樣噶啦，同埋佢哋都會有好多啲唔同嘅佛嘅一啲演繹啦。咁但係因為我又唔係對於佛教有咁多嘅認識啦，我就唔知道係咪其實佢哋呢一啲嘅佛唔同嘅模樣喺其他嘅國家嗰度都係一樣，都係通用咁樣咯。但係我知即係個形象嚟講咧，即係唔同國家就會有啲唔同樣，即係可能同一個名嘅佛，但係喺日本可能就係會慈祥少少嘅咁樣，跟住但係喺不丹嗰度咧，就係佢哋有好多咧都係啲好惡嘅樣咯。嗰啲佛係要用嚟去降服或者撳住一啲 negative 嘅嘢，所以佢哋個樣成日都係啲好猙獰嘅樣咯。咁所以有時候我入去嗰啲宗啊或者啲寺廟，我見到咧都會覺得有少少驚驚地咁樣咯。但係對佢哋嚟講就係呢個 image 咯。哇！我都真係好想去係下，真係見證下發生緊咩事。但係你之前有係講過啊，話，周圍咧都係有姐姐喺度嘅，跟住你話頭先嗰啲女係人係會係孭住啲姐姐跟圍住個紙行咁樣，根本姐姐係姐啊。姐喺佢哋嗰個社會裏面嘅地位，即係咪宗教裏面嘅地位係好重要嘅咧？係啊係啊，我想講我本身我哋去到嗰一日咧，咁我哋都會經過一啲地方，可能買 souvenir 咁樣啊嘛。咁我就見到即係每一檔啦，佢哋都係賣緊啲好細或者去到好大都有嘅嗰啲陽具嘅樣。跟住我本身就係以為佢哋係純粹攞嚟做紀念品啫，即係可能係堅力嘢嚟嘅啫。咁但係咧，去到我哋食飯咁樣，咁嗰啲食飯嘅餐廳都係好似啲村屋咁樣樣嘅屋啦。然後佢哋嘅牆出面，即係嗰埲牆咧，都係會有陽具嘅圖案，仲要係好大咯，即係 imagine 同個門一樣咁大，完全毫不忌諱咁樣，全部啪啪啪咁樣擺晒好似係出嚟，塗鴉跟住你咁樣嘅。係啊係啊，你即係好似 graffiti 咁樣咯，但係唔係一間屋，而係好多間，甚至有時候你入去一啲鋪頭咧，佢哋都會就咁無啦啦就擺咗一個木嘅雕像嘅陽具，好大嚿咁樣就放喺角落頭咯。後來就發現原來佢哋係真係有呢個崇拜陽具嘅傳統咯。當然可能而家就冇以前咁誇張啦，而家可能都慢慢 shift 到去係變成一個做紀念品啊，已經冇咗之前咁誇張噶啦。咁但係你都會周圍見到咯，因為對佢哋嚟講啦，陽具就好似係攞嚟辟邪啊，跟住去保護佢哋啊，同埋當然就係講緊呢個生仔啦，即係好似頭先我講去寺廟嘅時候嗰一種嘅用法啦，係咯。但係真係好得意咯，因為睇翻即係點解佢哋會去崇拜陽具，好似聽聞就係以前喺15、16世紀嘅時候，就有一個藏傳佛教嗰啲真人啦，跟住咧佢就係俾人哋話稱之為係一個好癲嘅一個神僧咁樣嚟嘅，咁佢就會成日咧，你當可能即係性交轉運啊，咩咩咩呢啲都同佢有關咁樣。自此之後咧，就係陽具就係象徵一個 blessing 啊、good luck 啊呢一種嘅東西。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喺個當地嘅時候，我覺得哇好誇張，因為你去到唔同嘅鋪頭，你都會見到任何嘅雀雀，無論係水晶做㗎啦、木做㗎啦，跟住 ceramic 啦，咩款式大大細細都會見到，我就覺得非常之有趣。跟住我影俾我阿媽睇嘅時候，佢都會覺得哇咩嚟㗎咁核突嘅咁樣，但係嗰度係冇人會有呢個感覺嘅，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平常不過嘅事咯。咁聽你有咁講話，如果佢哋係咁崇拜呢個男性嘅陽具啦，咁會唔會係女人係好微不足道嘅咧？即係會唔會人人個個都係淨係覺得男人係有呢個陽具，所以佢哋比較神聖嘅，即係佢哋係神聖嘅 creature，因為咁佢哋屋企嘅老公都有呢樣嘢，咁可唔可以會拜佢老公條嘴啊？我又冇諗過呢樣嘢喎，係啊，surprisingly 咧就係我去過咁多個冇咁發達嘅國家入面咧，我覺得不丹嘅女性地位咧係最高嘅咯。因為我以前去過埃及啊呢啲地方咧，我係真係會有 feel 到佢哋對女人嘅
disrespect 啦，成日覺得被冒犯嘅感覺，但係喺不丹就完全冇呢個感覺咯。同埋有樣嘢就係我哋有一晚就去咗一個 family 嗰度啦，咁就去食晚飯嘅，咁佢哋就係 farm to table 咁樣 serve 我哋，咁嗰個 host 咧都係一個女人咁樣啦，然後佢就同我哋講話咧，嗰間屋咧其實係全女唔全男嘅咯，即係同我哋係有啲相反嘅喎。譬如如果係結咗婚之後啦，反而係個男嘅咧就會去女人嘅屋企嗰度去住㗎咯，咁淨係呢樣嘢你都已經 feel 到佢哋唔係對女性唔 respect 咯，同埋佢哋有好多啲職業啊，都係女人想做都可以去做，然後譬如你去行喺條街度見到好多啲鋪頭啦，都係女老闆娘，跟住我哋嗰個導遊咧都係女人嚟㗎嘛，都係一個媽媽嚟㗎嘛，係啊，咁所以你都會見到佢哋係非常之 respect 係咪女人因為㗎咯。男人去咗做和尚咧，所以好多哦成個社會嘅運作都係由女人搞掂咧？都有可能係，你咁樣講，我又諗下，好似有啲關係。因為我哋喺嗰個寺廟同啲僧侶傾偈嘅時候咧，個喇嘛都有講咯，即係佢哋冇咁多錢噶嘛，即係佢哋去學佛呢樣嘢，可能淨係會有少少嗰啲嘅補助金咁樣啦。但係因為佢哋平時三餐都可以喺寺廟嗰度解決啦，咁所以其實冇乜錢。咁跟住我哋就問話吓，咁你點樣生活啊？佢都有話係屋企會 support 佢咯，係咯，佢哋啲和尚就會由阿爸阿媽去 support 佢哋繼續去學佛咯。咁但係點解咧？我都冇諗過點解好多鋪頭都係女老闆娘咧？如果你咁講，佢哋結咗婚之後生小朋友，係咪就跟阿媽姓咧？係啊，呢個都係好有趣可以分享嘅嘢咧，就係我哋嘅導遊同我哋講話咧，係不單咧大部分人佢哋都係冇姓㗎咯。佢哋就係得個名咯，跟住同埋佢又再同我哋分享多少少，就係原來佢哋嗰啲名咧都係會由個和尚去幫佢哋改名㗎，咁所以都唔係佢哋去諗啦。咁同埋好多時候嗰個名都係同佢哋嗰個藏傳佛教有關，即係一定係要 bring blessing 啊 good luck 嘅嗰啲名嘅字眼啦。咁所以其實咧名咧又唔係真係得咁多個咯，因為即係用得嘅字咧嚟嚟去去可能都係得嗰啲咯。咁所以同一個名你就會見到周圍都係。如果喺個 passport 嗰度，咁我哋通常都要寫個姓噶嘛。咁但係佢哋冇啦，所以咧我哋個導遊佢個 passport 上面咧就會寫住 Jordan 咯。咁即係譬如我就要寫 Libby 咁，跟住我都覺得幾有趣。同埋佢哋又同我哋講話喺個名嗰度咧，你係好難睇得出到底嗰個人係男定係女咯。啲人會去嗰個寺廟嗰度去揾和尚改名啦，個名就係可能 for 男嘅又得，for 女嘅又得咁樣咯。OK，幾得意喎！咁呢個真係佢哋可能係男女超平等咯，即係冇話。我都覺得係。係啊，即係可能佢喺改名嗰度已經係將性別呢樣嘢係撇除咗啦，即係完全冇任何唔同嘅。咯，係啦。係啊，所以呢個 trip 就係我覺得好多嘅文化衝擊啦，因為好多嘢同香港咧都非常之唔一樣，同埋佢哋而家都仲係保留緊有國王啊、皇室呢樣嘢噶嘛，咁所以同我哋香港又非常之唔同。跟住我覺得好有趣嘅就係你去到好多人當地人嘅屋企或者鋪頭啦，你都會見到佢哋掛住咗一個國王嘅 family 嘅全家福，而且係一個好溫馨嘅全家福，唔係嗰種話要 show 到好有權威嘅嗰一個國王嘅樣咯。咁唔知道呢個國王有啲乜嘢權力嘅咧？好似佢哋以前係 make decision 嗰個，咁但係應該後來就嘗試要變得民主啲，跟住就慢慢會放權咁樣咯。咁你呢個旅行除咗你喺思想上有得着之外，你仲有冇覺得話啲風景啊，或者啲人好靚啊，定樣？即係嗰啲眼球有冇覺得受惠啊？佢哋嗰度啲人咧，真係大部分都好似西藏嗰邊嘅人咯，同埋因為嗰度海拔偏高啦，但係又未高到佢會有高反嘅感覺啦，純粹就係你喺條
路嗰度行，唔知點解同個山嗰個距離啊，好似好近咁樣啦。所以咧，佢哋嘅紫外線係非常之毒嘅咯。咁嗯嗰度好多人都好黑啊。嗯然後咧好搞笑，我個導遊咧就望住我啦。有一日同佢一齊並排咁樣行，咁因為我好白啊嘛，嗯然後佢望住我，跟住佢就話：好難相信你而家係已經返緊工，因為你個樣咧係好似未戒奶，啲奶都仲喺你塊面嘅感救覺。命！佢哋嗰度大部分人都好黑嘅皮膚，即係深啡色皮膚，跟住變咗我喺嗰度就係一個好奇怪嘅存在咯。嗯再分享下就係、應該咧，大部分人如果去不丹嘅話咧，都一定會去嘅地方就係苦月寺啦，都算係一個 highlight 嚟嘅。去嗰個地方，跟住劉嘉玲同埋梁朝偉咧，佢哋以前都有去行過，跟住我仲特登咧睇翻佢哋影相喺邊個位影啦，咩角度啦，跟住就影咗一張同款相咁樣。不過就我係自己一個啦，我就冇我嘅梁朝偉啦，係咯。同埋去嗰度行山咧，我覺得雖然有啲辛苦啦，但係又未去到話好難行嘅，但係都要趁早行咯。即係我都諗緊，如果自己大多20年嘅話，去行嗰座山都幾吃力啦。咁而家就都算係體力比較好啲啲咁樣可以去行。然後我哋沿路一路行嘅時候咧，我覺得有樣嘢我好中意嘅咧，就係佢哋有好多嘅唔同嘅菇啊，即係佢哋有好多 fungus 係佢哋嗰度先會有。跟住我就變咗行行下咧，就係一個菇嘅 hunting 咯。即係你行行下咧，你就可以去望下邊啲位會有啲好得意嘅菇，跟住仲揾到啲咧個樣好似靈芝咁嘅樣，跟住又會有啲橙色、紅色、黃色咩款嘅菇都有。跟住我就覺得哇，佢哋呢度真係好有靈性嘅地方，然後係即係所有呢啲生物物種都係好 rich 嘅地方嚟嘅咯。嗯，所以呢樣嘢都係我好中意嘅其中一樣嘢。係啊，我真係好希望呢個物質社會唔好污染咗呢一片草地。冇錯冇錯，總括嚟講咧，雖然如果啲人問我嘅話，我都會話的確咧個性價比就唔係話咁高嘅去不丹，因為冇乜嘢好做噶嘛。其實同埋你又要俾好多嘅旅遊稅啊嗰啲，咁但係 in general 我覺得係都算係一個幾值得去嘅旅行，因為你會睇到好多同自己生活好唔一樣嘅面貌，然後可能都會令你反思一下到底咩係開心咧，咩係幸福咧，或者你自己想要嘅係一個點樣嘅生活咧？問多你一句啦，就係你頭先話個性價比唔算太高，但係實質你真係俾咗幾多錢啊？去呢一個旅行， OK，去幾多個日我本啊？可以去呢個旅行睇下你點用啦，但係應該可以去到3個日本喎。哇，咁都真係唔平喎。好難講，因為如果啲人去日本 shopping 嘅話，咁佢一揈都可能揈咗我呢個 trip 嘅錢咯，right？但係如果你正常唔會太瘋狂消費，我當你去一次日本用10000蚊啦，咁我就可以去3個日本咯。OK，咁即係呢個 trip 大概就用咗你30000蚊啦。冇錯真係唔冇錯，平咯，係啊。係啊，3000磅英鎊。好啦，咁希望大家聽完 Libby 去不丹呢個地方嘅見解之後，會對呢個地方有多少少嘅了解。然後如果有興趣嘅話，就可能真係自己親身去下呢個地方，感受下佢哋點解會被譽為全世界最快樂嘅國家。好啦，今集嚟到呢度先，我哋上返地面啦。好啦，下次再見，拜拜拜。拜。